係伊記伊維特，今日帶大家食個甜品先。頭先對面呢喺個 menu 度手指指嗰個就係我老豆啦，佢都係甜甜星人嚟嘅，所以我哋隨時咧都可以食件餅同飲杯咖啡。不過我就好耐冇飲咖啡啦，其實因為呢每一次飲親個胃都唔舒服嘅。我今次呢就想食栗子蛋糕，點不知佢又話賣晒。老豆話想食嗰個 hazelnut 定唔知乜鬼 Earl Grey 啊，又賣晒。於是呢，佢就揀咗食呢個綠茶紅豆蛋糕，我就揀咗玫瑰荔枝蛋糕。我哋今次出街呢，其實有目的嘅，唔係淨係食蛋糕。今次呢，就係出嚟睇燒銀紙啊！我哋呢，由細到大呢，都好似冇乜點樣真係出去睇過一個真嘅燒煙花嘅，多數都係睇電視。嗱，我就帶備咗呢個自拍神棍 YouTuber 專用。其實嗰個自拍神棍呢，就係喺上次同 Google Play Game Week 做嘢嘅時候得到嘅，咁所以呢，我諗街出邊係冇得買㗎。你睇下，我哋個蛋糕嚟咗啦，幾靚喎！切開佢俾大家睇下啦。切開咗之後呢，中間就有一啲玫瑰咁樣嘅啫喱嘅，哇！真係好味。呢間嘢呢，我從來都未嚟過㗎。其實我哋諗住求其揾個地方食件餅㗎啫。咁見佢有位呢，就衝咗埋嚟。點不知呢？啊，驚喜喎，係真係幾好味喎！如果你都想嚟試呢，我就會揾翻個地址打喺 info box 嘅。呢度呢，就係海港城 basement 啊，呢度係咪叫？總之呢，五支旗杆呢，嗰個地下嗰層入去咁樣呢，嗰度就有好多餐廳嘅。佢就係其中一間，一入到去呢，轉左手邊就會嚟到㗎啦。呢個就係我爹哋嘅綠茶紅豆蛋糕。唔知啲紅豆喺邊？係咪嗰個蛋糕部分係紅豆蛋糕啊？總之食嘅時候好似唔係好覺有紅豆味，但係都好味嘅。跟住呢杯呢，就係佢嘅。我哋今次唔飲咖啡，一人飲咗一杯鹹嘢。佢就飲一杯士多啤梨特飲，我就飲咗一杯芒果，偏甜。其實食蛋糕食餅都係飲翻咖啡茶會比較好啲。今晚點解會嚟咗呢一度呢？就係要多謝海港城俾咗 VIP 飛我哋去睇煙花。咁呢，但係安排就係咁嘅。睇煙花之前呢，要早好多呢喺呢度集合先。咁就話啊，你哋可以影下相啊，影下周圍啲嘢啊。咁其實周圍啲嘢同埋啲相呢，就係影呢一個佢哋而家搞緊嘅韓國節。嗱，而家小朋友喺度玩遊戲啦，但係其實係你見到係個姐姐自己喺度玩，佢唔知發生咩事，但係佢有禮物咯。咁呢個韓國節呢，如果好喜歡韓國嘅朋友呢，都可以嚟睇下佢搞乜鬼嘅。佢哋話呢，韓國呢一個中秋節呢係仲勁過新年嘅，咁所以佢哋就有好多類似韓文字咁樣嘅燈籠掛晒喺度啦。哇！你睇下幾多人？呢個就係我咁多年嚟都冇睇過煙花嘅原因啊！好，我哋入翻室內啦，已經集合晒啲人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 VIP 飛啦。我哋呢，好多人呢，都係咁樣上去呢一個海港城嘅停車場嗰度。哇！你睇下我出晒油啊，因為係有啲熱嘅。跟住呢，上去個停車場嗰度呢，就劃分咗幾個 area，好似有紅色飛、金色飛，同埋我之後見到個地下有紫色飛。我哋呢，要早1個鐘頭上到嚟啊，但已經企滿人啦，你睇下。好彩金色飛呢度呢係鬆啲嘅。開始啦！我哋一路睇呢，一路喺度諗翻以前細個睇煙花，就算喺電視睇到都好呢。你係聽到啲人不斷喺度哇噶嘛？而家冇人哇噶啦，大家好似唔係好興奮咁樣。佢而家呢就播緊中樂啦，但係之後嘅音樂呢，我就唔可以俾大家聽到噶啦，因為費事話我侵權啊。咁同埋呢，之後嘅音樂呢，我都唔想俾大家聽到，因為之後呢係播 Twins 啦，播 Katy Perry 啦。跟住我話發生咩事啊？呢度好奇怪個感覺，可能我睇真煙花呢嘅經歷比較多呢，就喺迪士尼。咁你迪士尼呢有城堡啊，跟住煙花嗰啲煙呢又唔知點解好襯嘅，聽埋迪士尼嗰啲音樂呢，成件事好夢幻噶嘛。跟住而家呢，慶祝呢個國慶，播啲中樂，最尾呢仲要播咗隻成龍同埋唔知邊個合唱嘅。總之我聽到啲歌詞，我唔係好叻國語啦，所以我隱約聽到少歌詞啦，即係類似邁向國家定唔知咩嗰啲咯。雖然對於今次嘅選曲呢係覺得有啲問題，但係呢個 experience 都好嘅，因為
一路以嚟都係驚逼，所以冇睇啦。咁今次就即係多謝海港城唔使我哋逼啦。同埋咁啱適逢我老豆翻嚟香港，即係加拿大翻咗過嚟，咁我就可以同佢做一啲特別少少嘅嘢。因為呢樣嘢都你睇下前邊咧，全部都一家大細噶嘛，即係呢個活動感覺上都幾家庭啊嘛。咁所以同佢睇過咧都OK 啦。仲有另外一樣嘢驚驚嘅咧，就係咁多細路啦，我最驚細路啦。咁但係都係好彩，我哋咧今晚又飛嚟咗呢度咧，其實就同啲細路咧隔咗好遠嘅，佢哋唔會企喺你面前，因為個個都擁晒喺前面睇煙花啦。咁所以我都舒暢嘅。聽講咧，我啲親戚呢晚就去咗食自助餐。咁食自助餐嘅地方咧都望到煙花，但係佢哋話咧一大堆唔係香港人嘅人咧就已經擁晒去個玻璃嗰邊啦。係啊，咁啊另一番滋味啦。另外咧就係有個台灣 friend 咧，佢就喺 Facebook 嗰度寫話，哇，今晚咧睇咗香港國慶嘅煙花喎，台灣國慶嘅時候咧只係放3至5分鐘㗎咋，香港放咗20分鐘啊，覺得好勁。咁我哋而家完結啦，你睇下條廣東島係黐孖筋，咩事？好恐怖啊，好多人啊，香港咁細個地方，咁多人喺度。點解轉眼間見到4隻忍者龜呢？因為我哋去咗食呢個炸豬扒飯啊！咁呢棟大廈呢，就上到5樓呢，會見到呢4隻龜，要呢轉 lift 先至可以再上去10樓嘅。呢間食豬扒飯嘅地方好多人都嚟過啦，我都唔使多介紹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銅鑼灣嗰邊呢都有店嘅，我多數都係去銅鑼灣嗰邊嘅，就喺世貿上面。以前喺銅鑼灣呢有2間店嘅，而家剩翻1間啫。多數嚟到呢一間鋪頭呢，我都係食蝦蠔嘅餐，即係炸蝦拼炸蠔。我哋今次因為3個人呢，就食咗一個3人餐。3人餐呢，有蝦啦，有蠔啦，有豬扒啦，有豬柳啦，你想食嘅嘢呢，都已經有晒噶啦。跟住呢，就係 for 啲未嚟過嘅朋友睇嘅，呢啲係芝麻啦。咁如果你有豬扒呢一樣嘢呢，佢都會俾呢一個你嘅。即係如果我平時食蝦蠔餐呢，唔好意思啊，乜都要問下。我平時食蝦蠔餐呢，佢就唔會俾呢一個嘢我噶啦。你咧喺度攪碎啲芝麻之後呢 suppose 係加嗰個酸酸地嘅豬扒醬入去嘅。但係我好憎嗰個酸酸地嘅醬，所以呢，我只不過係攪碎咗啲芝麻一陣用嚟點嘅啫。嚟咗啦！我哋而家見到嘅係豬扒，隔離係蝦，跟住再隔離係豬柳，豬柳就腍啲嘅。跟住另外嗰邊咧就有蠔。其實咧中間咧嗰一堆菜咧都係極之好味嘅，因為佢有2個醬俾你倒落去嘅。咁一個咧就係紫菜醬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有紫味嘅沙律醬，好好味啊！食好多菜同埋飯咧都係無限添加㗎，所以大食嘅人咧就正啦。呢個就係我獨特嘅食蝦方法。沙律醬點芝麻，聽下呢個脆脆嘅聲音。呢度啲炸嘢真係好正㗎，勁脆同埋唔油膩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今日個樣係油淋淋啦，因為熱咗成日。咁我要專心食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下次如無意外應該係星期1，拜拜。